好，好耐未試過唱歌唱到索氣啦，即係好有活力、好開心嘅一首即係新嘅差遣詩嚇，即係願上帝都好似詩歌裏面咁樣去祝福我哋。咁我哋呢，今日即係講到嘅經文係嚟自以弗所書4章1至6節嘅。請聽我讀出：我為主被囚的勸你們，既然蒙召行事為人，就當與蒙召的恩相稱。凡事謙虛、溫柔、忍耐，用愛心互相寬容，用和平彼此聯絡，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身體只有一個，聖靈只有一個，正如你們蒙召同有一個指望，一主、一信、一洗、一神，就是眾人的父，超乎眾人之上，貫乎眾人之中，也住在眾人之內。今日講到嘅題目係合一嘅生命，由Pastor Esmond 會為我哋證道。請 Pastor Esmond。喺2個月前，大約2個月前呢，我同太太同家姐去飲茶。咁飲完茶出嚟嘅時候呢，突然間見到我車頭有張紙仔。如果唔係呢張紙仔呢，其實我揸咗車就走噶啦。原來有個人呢留低張紙話唔好意思啊，我撞翻你架車，請你打電話俾我，我叫咩名啦？其實講真，望一望後邊一條痕，我諗要整大約千零蚊。如果俾我自己畫翻，我都費事整啦。咁我就打電話俾呢位仁兄，中國人嚟嘅，咁呢好似有啲土生，英文幾好，我覺得佢應該幾年青。咁我已經同佢講，今時今日我要讚下你，因為好多人呢 hit 就 win， 但係你好少見到你 hit 唔 win， 咁我覺得好難得哦。咁我同佢傾下。係啊，原來佢都40幾年揸車都未試過有事40幾年揸車，即係其實可能同我年紀差唔多嘅啫。但係把聲真係好好喎。咁咧我就我又覺得好好，因為咧佢嚟咗加拿大好耐，就知道嗰啲行情。其實咧你撞車咧唔使驚話你俾錢先啦，你去整完之後我俾翻錢你。其實好簡單，你大家都去嗰個即係驗疏公司嗰度咧。大家將啲嘢話俾佢聽，如果你唔想加保費呢，你自己出翻就得啦。佢又好明白，我又好明白，好開心。跟住呢，攞架車去整嘅時候，嗰人攞個泵把出嚟，跟住話後邊冇損壞喎。咁我更加替呢個仁兄開心啦，因為冇啲隱藏嘅損壞。咁我就諗住都好，應該呢俾咗就唔使加驗疏啦佢，因為同我無關。咁整完之後，我攞車好奇，我就攞張單出嚟望一望。弟兄姊妹，你知唔知咁樣一劃一橛，你知唔知幾多錢啊？3000幾蚊啊！我嗰時覺得好唔好意思。我啲保費因為嚟得耐，可能嚟得耐都係1000幾蚊嘅咋。3000幾蚊，我話死咯！究竟你係俾加保費好啊，唔加保費好啦。咁我發覺原來你做啱嘅嘢呢，係要付出代價。呢個係我哋出邊短宣中心嘅宣傳嚟嘅。你學懂傳福音唔係好難，但係你甘心付代價就唔易啦。如果俾我第時，而家原來咁貴撞花，其實冇人知冇人理，咁花3000幾蚊。我都要諗過，拆咗之後又冇人知，嗰度根本冇 camera 睇嘅時候，諗下都係走咗算咯。可能弟兄姊妹除咗呢樣嘢，可能交通 U-turn 唔俾你調，咁方便冇人睇就算啦。再遲啲就嚟報稅啦，咁你報嗰時，個個都係咁做啦，冇乜所謂啦。原來你知道你做啱嘢，真係要做，真係唔係咁易嘅。
可能有好多人話，其實周傳道啱咪去做咯。我一插翻嚟我就會自動停低，諗都唔使諗。會唔會有啲咁嘅弟兄姊妹啊？會，因為佢咩啊？佢已經操練成啱就去做，已經成為佢生命嘅一部分。唔知大家知唔知道我哋一家行入嚟呢，係唔準咩啊？轉右入嚟教會。我當初6年前嚟嘅時候，有個好細嘅牌仔，話唔好俾你轉入嚟。我一見到呢，話俾你聽，我呢6年裏邊從來未喺度轉入嚟。咁啲人就會話：喂，又冇車又冇危險，轉入嚟咪算咯。而家好啲喎，有個好大個牌度，大啲啦，唔好轉入嚟。弟兄姊妹，如果我哋要操練喺小事嘅裏邊，你一見到唔轉就唔轉啦。你會唔會有好多嘅諗頭？冇嘢喎，點解教會咁屙過，唔俾人哋轉入嚟呢？弟兄姊妹，正如聖經好多誡命都係知易行難，點解啊？弟兄姊妹，因為大多數天生嘅我哋呢，都係自大、自私同埋自我嘅。好好啊，牧師。咁呢，佢話而家嚟緊1月，我哋有一個微型嘅系列，就係保羅眼中嘅合一同埋多元。記唔記得上個禮拜牧師講羅馬書第幾章啊？節制團喎。牧師講羅馬書第12章。咁啊，牧師咧整好噶啦，1個月。咁咧到我嘅時候咧，牧師就講我講以弗所書第4章。咁如果你睇以弗所書嗰時，講真係都係講呢個合一多元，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啦，一個一個。跟住咧做啲乜嘢啊？為要成全聖徒，各盡其職，建立基督嘅身體。同咁啊，有使徒，有先知，有傳福音，牧師和教師。同12章羅馬書又講呢樣嘢喎。跟住咩咧？又係歸一啦，喺真道上同歸於一。跟住喺16節嗰度話彼此相助。上次牧師咧好 emphasize 好注重弟兄姊妹，我哋 devoted to one another。跟住咧，牧師咧將個重心點擺咗去其中一個咧，就喺羅馬書12章5節，牧師解釋清楚，原喺基督裏成為一身，互相聯絡作為肢體咧。喺以弗所書保羅4章呢度講互相為肢體，個原文係一模一樣啊！咁你大概好快，如果將成個4章講咗之後呢，其實係蒙召嘅生命係等於身份同行為一致。教會係基督嘅身體，唔係一個宗教嘅組織。每一位信徒都有恩賜與使命，成聖係持續嘅生命更新。嗱，再問下大家啦。上次阿牧師講到，活在世上最大嘅意義唔係傳福音，有冇弟兄姊妹記得係咩啊？牧師感恩啊，真係好難得嘅。啲教授話咧，有人仲記得你講到啲來。牧師講係咩啊？唔係傳福音，實啱嘅。but 搞好關係，同神、同人、同呢個世界。牧師所以有3個嘅分題，搞好關係。嗱，今日我想注重係咩呢？新嘅生命一定會帶嚟關係同你嘅品格嗰個改變。所以呢，多謝頭先阿 Pastor Jason 所讀，我就想將我哋嘅重心點擺喺以弗所書4章1至6節。佢劈頭保羅講
我為主被囚的，勸你們，既然蒙召行事為人，就當與蒙召的恩相稱。又考下大家咯。哇！上個禮拜牧師一劈頭嗰句係咩啊？喂，節制團12章一注你嘅團訓啊！第一句係咩啊？哎呀，我以神嘅慈悲勸你們啊嘛。牧師上次解得好好啊，勸你嗰句呢，牧師擺晒好多英文嘅版本，係咪啊？但係牧師話：我最中意係咩啊？嗰個原文個解釋。請問有冇人記得牧師原文叫咩啊？Parallel call 啊！牧師話好中意，我聽完之後都好中意啊！咩叫 parallel？ 係平衡。咩叫 call 啊？就係呼喚、召喚。保羅話：我喺平衡喺你身邊，同你一齊，好親切地，我呼喚你做啲咁嘅嘢，唔係壓。所以喺度劈頭第一句，我為主被囚的，勸你們，弟兄姊妹，又係同嗰個字一模一樣原文。佢講咩啊？其實話保羅，我話我為主被囚，勸你們，即係保羅冇話，喂，我係使徒啊，我係領袖啊，所以要命令你要咁樣做啊，唔係 parallel call。佢喺隔離好親切話俾你聽，我為主被囚，點解啊？我而家坐緊監，唔係因為我做錯嘢啊，係因為我要跟隨主，我就坐監啊。咁佢就喺度勸你，佢唔係壓你，唔係用地位壓你，佢係咩啊？佢係用自己嘅生命作一個榜樣，跟住行喺你隔離，勸你做乜嘢啊？行事為人，就當與蒙召的恩相稱。蒙召係點解啊？即係唔係我哋揀神嘅喎，係神主動揀我哋，呼召我哋。行事為人係乜嘢啊？你每日點樣行，點樣活，點樣做人。嗱，相稱咧就唔好搞錯啦。即係話喂，你要諗，原來我哋得救係咩啊？喂，你哋要睇一啲行為，稱一稱你個行為同你個恩典相唔相稱？咁咪咩啊？咁靠行為得救喎？唔係，係恩典嚟嘅。保羅想講話，如果你真正得救，弟兄姊妹，保羅話你一定會有行為回應。弟兄姊妹，如果你信主前，跟住你信之後50年不變，你信咗主50年之後，同你信主之前其實冇乜改變嘅時候，咁保羅會問啊，喂，弟兄姊妹，咁你要諗清楚，你係咪真係唔明白蒙召係乜嘢啊？跟住第二句話，凡事謙虛、溫柔、忍耐，用愛心互相寬容。好特別喎！你個行事為人當與蒙召的恩相稱。咁保羅喺度冇話，喂，你快多啲去傳福音喎，你快多啲喺教會多啲侍奉喎。佢冇講呢樣嘢，佢講咗謙虛、溫柔、忍耐、寬容，全部都係咩啊？弟兄姊妹，係你嘅品格嘅操練嚟喎。謙虛係咩呢？知道自己唔係中心，神先係。教會最多嘅衝突呢，我喺教會幾廿年呢，唔係真理，係因為我覺得我講嘅嘢先係啱。溫柔呢，唔係話好怕事、冇立場、溫柔柔。其實溫柔係好有力量，但係你唔用呢個力量去呃人。有邊個勁得過主耶穌趕鬼醫治能力啊？但係主耶穌話咩啊？我心裏柔和謙卑，忍耐唔係忍一忍，係長期。你唔好望住你太太或者隔離嗰個啊，你長期忍受別人嘅不足。喂，教會呢，一定會有人令你失望。你望下隔離所有嘅弟兄姊妹，問題係有冇你忍唔到要忍嘅人？個問題係你會唔會忍啫？用愛心寬容，寬容唔係等於縱容罪，
亦都係因為對方唔成熟，啲人成日都講話豬一般的隊友，即刻咪搞啦，踢咗佢出去，即刻放棄呢個關係。合一唔係冇問題，而係用愛去面對問題。跟住保羅講，用和平彼此聯絡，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即係話講俾你聽咧，合一唔係我哋創造嘅，弟兄姊妹，我唔因為講過咩啊？聖經講到明，合一已經賜咗俾我哋。我哋要做啲咩啊？我哋成日都要刻意去保守。弟兄姊妹，可能有時一句說話，對唔住啊，或者哎呀係我錯啊，或者有一句說話你好想衝口而出，但你唔講，個合一就保住啦。或者有時有呢個堅持，我一定要做，你肯放低，哇，教會就平安。跟住保羅話，身體只有一個，聖靈只有一個，正如你們蒙召，同有一個指望，一主，一信，一洗，一神。呢個我哋合一神學基礎。合一唔係我哋個個性格相似好合得嚟，所以咧從來都冇拗撬。唔係話我哋背景相同，而係我哋同屬一位神，一個共同嘅父。哇！咁你就可以大概睇㗎，合一唔係口號，係一個性情嘅操練。我哋喺衝突中學謙卑，喺唔同中學接納。每個信徒都係服侍者，教會唔係一個觀眾席，而係一個侍奉場。信仰唔係改行為，係改生命。我哋唔係做好人，係活出新造嘅人。屬靈成熟就必定講我們說話同埋情緒。可能有啲人話周傳道，我想講一句我太太成日講嘅說話。佢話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不過我最近同太太講呢句說話，可能勾咗唔合時宜，因為有啲人話自己阿媽唔係女人嚟嘅。咁我教太太，我諗要 update 下，應該講呢句係咩呢？鬼唔知生你嗰個係女人咩？咁會好啲喎。不過講真，太太可能幾廿年、100年之後，連呢句都唔講得，因為都唔知個世代變成點咯。鬼唔知咩？你講就易啊，做就好難嘅喎。啱啱年尾有個新人聚餐，好好喎。其中一位姊妹行咗嚟，我都未見過。咁啊，同佢傾偈，點解嚟到？佢真係好好喎。佢一輪嘴之後喺度分享啊。原來咧，我年青嗰時咧信過主㗎，但係咧，即係咧後來咧又湊個女啦，個工作咧就好困難啦，跟住仲要年紀大，仲要去讀書。但係咧佢就話好感恩。其實佢女咧曾經好細個，走埋嚟問佢媽媽：媽媽，呢個世界有冇神㗎？咁媽媽梗係佢信個主，佢話有神。咁佢個女就走翻出去，跟住佢話呢個女就嗰日開始永遠都冇離開過神啊！咁點解佢翻嚟啊？個女啊成日都想阿媽翻嚟，咁啊又發脾氣，即係話好想你翻教會，咁佢又都係。算啦咁，直至佢女同佢講：媽媽，我真係唔想喺天堂嗰時候得我見唔到你。呢個媽媽就好感動，的起心肝翻教會。點解翻到我哋呢個教會啊？原來咁啱，佢個女係我喺南堂自細即係睇佢大好好嘅姊妹嚟嘅。原來係佢個伴娘嚟嘅。咁我應該見過佢啦，喺個婚禮嗰度，跟住話仲恩堂啊，有個周傳道啊喺度，你去呢間教會啊，咁啊嚟咗。我覺得係姊妹好好傾，咁我望住佢，咁佢再分享，佢話我好似一個斷咗奶嘅孩子，我信咗主，但好耐都冇翻，好似斷咗奶。我而家翻嚟繼續飲奶，
喺度學習。但係咧，佢望住嗰時，有時你睇聖經咧講嘅嘢咧，真係好難做，好難明白。咁我同佢講係啦，聖經咧講到明係咩啊？俾你咩啊？打左邊，打埋右邊，行1里路，我咧同你咩啊？又行埋2里路。又要咩啊？愛你嘅敵人。其實咧真係好難做。嗱，出邊嗰啲唔認識神嘅人咧，佢就話：哦，我嗰時都俾人講過，佢信教噶，一定會唔會做呢啲嘢噶。宗教咧導人向善噶。信徒咧，佢信所謂啲教友咧，佢唔會做呢啲嘢。咁佢發覺係要做啲好嘅行為。跟住初信嗰啲就會覺得：哇！你叫我猛做好多嘢，個標準好高喎。甚至我冇同呢位姊妹講，就算你信咗好耐，查咗聖經好耐，有啲弟兄姊妹都仲查下、讀下，發覺原來聖經好多誡命理論其實係攞嚟咩啊？討論嘅咋，其實真係做唔到嘅。係咧，嗰啲屬靈嘅偉人啊，即係嗰啲人咧係去做嘅，已經冇乜感覺啦。弟兄姊妹，個我哋而家係查緊咩話？彼得前書，我哋查到第幾章啊？查完3章，自己查第4章。如果我唔知大家咁多個小組查經嗰度點樣查法啦？哇，可能好有啲激烈啦。喂，唔係嘛？你為主的緣故要順服人一切嘅制度，或者在世嘅君王，咁我唔使香港特登走過嚟啦，乜嘢都要順服。跟住仲衰，你作僕人呢，要敬畏心順服主人，善良溫和都好，仲要嗰個好乖僻個衰老闆，好唔掂個老闆，咁拿手咁樣個老闆，聖經叫我要順服佢，跟住咩啊？你作妻子嘅要順服你自己的丈夫。今時今日，阿 Vivian 唔知有冇順服阿姚啦？有2對喺度望住我。你今時今日仲講，而家啲女士幾咁係咯，幾咁獨立？你叫我順服，最弊係咩啊？以惡報惡，以辱罵王。如果鬧我好惡人，我仲要祝福佢。最攞命，神嘅旨意原來要我哋行善去受苦。跟住佢發覺彼得同保羅又係你哋要切實相愛啊，跟住咧互相款待啊，唔發怨言又係要恩賜彼此服侍，作神百般恩賜好管家。我哋查嚟查去都猛叫我哋你做乜原來彼得同保羅都一擔擔都係講啲咁嘅嘢。但係弟兄姊妹，你有冇留意？我唔知組長都同你查，由1章開始嘅時候，彼得未講呢嘢之前，佢講乜嘢啊？佢講話：喂，你知唔知你係神所揀選嘅聖靈，令你一個聖潔？你知唔知主耶穌為你釘十字架蒙勸灑人？跟住喺第3節嗰時候，願頌讚歸於我們主。唔知你組長有冇同你講？由第3節一路去到尾12節，係一句原文說話，係一個三一頌喺度頌讚神，俾你知道呢個係點樣嘅神。原來呢個神照曾自己嘅大憐憫，重生咗我哋，俾我哋一個好活潑嘅盼望。原來你可以得到唔朽壞、唔沾污、唔衰殘，留在天上的基業。跟住2章9節，弟兄姊妹，你知唔知道你嘅身份係被揀選嘅族類，係有君尊嘅祭司，係聖潔嘅國度，係屬神嘅子民。弟兄姊妹，你信唔信你係有咁嘅身份啊？弟兄姊妹，我哋要知道我哋新生命個來源同埋神嘅作為，我哋先係有力去行神嘅旨意。頭上有光圈嗰個係我屬靈父親，
黃牧師。黃牧師退休，正式退休，半立比都退落嚟嘅時候，黃牧師住喺 Metro Town， 退咗休。哇！嗰時候聽講，原來黃牧師咧好似以前咁好歡迎人，去到佢嗰度咧查經。哇！嗰時好開心。逢禮拜四好似逢禮拜四晚，我就湧咗上去 Metro Town， 同幾位好多唔同眾恩堂幾位弟兄姊妹同佢查經。黃牧師就係嗰個 parent call， 佢唔係話想教你一啲知識，你喺佢側邊陪住佢嘅時候，佢同佢查經好俾佢吸引。點解一個人有咁嘅生命同神有一個咁美好嘅關係？所以我好中意同佢查經。點知突然間黃牧師、黃師母移民咗去多倫多呢個 apartment 度。突然間咧冇得查經，真係有啲可惜。咁隔咗我諗1年到啦，我太太真係好好，嗰啲仔女好細，太太見到我好似真係好恨再同黃牧師查經，佢就竟然你去啦，等我睇住啲仔女。咁我就咩啊？就即係用一個週末，我自己一個去2日啫，就飛去。見到黃牧師、黃師母好開心，佢哋有一本咧訪客名單嚟嘅。咁咧，周圍佢啲仔女咧，即係順便喺多倫多一定去探佢，寫低喺度。咁佢見到好開心，我話做咩啊？你喺度做嘢？我唔係啊，我特登嚟嘅咋，一個週末。跟住第一日做咩啊？好耐冇見哦。咁我就話俾你聽最近發生啲咩事啦。你第一日，跟住咧佢請我食飯。咁我第二日我諗住請翻佢食飯。我嚟做咩啊？我好想同你查經咯。咁咧黃牧師、黃師母咧就食完晏之後就同我查經，一路查到晚飯。佢同我講就係嗰時同我講，我哋睇書信咧好少中間咁睇落去，冇人睇信係咩啊？係中間睇落去。書信應該係咩啊？由頭睇到落尾。咁佢就話：我哋喺度由頭睇一份啦，睇咩啊？就係以弗所書。所以咧，當牧師突然間叫你講以弗所書，突然之間我好有感觸，我好 miss 啊，好耐冇嘅。嗰個係我人生最長嘅查經，亦都係我最享受嘅查經，但係冇啦。好多好長嘅，但係我冇辦法記得我查過咩。但我由頭到尾到而家咁多年，我都記得。記得咩咧？就係呢個。其實以弗所書，弟兄姊妹你睇下，第4章後邊咧又係講呢啲嘢。你要信徒生活見證啊，教會中嘅關係啊，家庭職場啊，屬靈爭戰啊，又係講呢啲嘢。但係咧，牧師同我，你知唔知你後邊好似做好多嘢，但係你要留意前邊嗰3章講乜嘢啊？係神嘅揀選、基督裏嘅救恩、教會屬靈嘅身份。其實你知唔知道你係咩身份？神做過啲乜嘢？所以頭先4章1節，保羅話咩啊？我被囚為主被囚的，勸你們係一個好緊要嘅轉捩點。由神，你知唔知？弟兄姊妹，你知唔知神為你做過啲乜嘢？你係咪明白？你先至知道點樣去回應神。我又問下大家，記唔記得牧師講保羅新官啊？而家因為上次牧師話有冇人未聽過啊嘛？而家係咪有冇人未聽過啊？應該牧師都好心懷安慰啲，仲記得羅馬書新官講咩咧？以前咧羅馬書咧好重要，我哋係因信稱義係個人，但係牧師話咩啊？咩叫羅馬新官？牧師講信唔係脫離律法，係信主加入教會，活出
與眾不同嘅生命，係我哋一齊。教會呢，唔係一班各自獨立嘅人，係互相屬於對方嘅肢體。所以我哋點樣講、點樣做，唔單止影響自己，係影響成個身體，我哋之間嘅。所以咧，2026年，我希望大家揾到一個小組，你能夠喺當中彼此勸勉，能夠成長。啊，我好開心啊！其實2026年公義團，佢不嬲咧，每次完咗之後咧，都會大家分組彼此代禱。咁啊，2026年咧，佢哋咧團契唔得，團契冇逼人跑步。而家咧，團契都冇逼你讀聖經，但係咧，佢喺2026年做咗一個咩咧？整咗鼓勵參加用以道自薦睇60日聖經。哇！冇逼你讀，但係咧好多人參加，我都係其中一個就去參加。做咩咧？你每日都要睇聖經，咁咧要等齊喎。你一個唔睇咧，唔准睇下一章嘅喎。即係你要咁係人都知道你未睇到，你阻住我喎。哇！咁幾好喎。咁我喺度弊啦。有兩個啱啱去日本，都要提下你話時差問題，你記住啊，睇翻聖經喎。幾開心喎。跟住咧，2026年節祭團，我又好開心喎。佢哋開會年尾嗰時決定唔得喎，我哋唔可以跟住 STEM 團契咁樣好耐冇見，隔一個禮拜唔係幾掂喎。咁突然間出嚟唔得，我哋唔好啦，我哋以後團契每個禮拜都聚會 STEM， 只係我其中可以用一個節目。我哋要維持我哋團契，我哋要彼此一齊。琴日咧多謝仲嘉欣請我同太太食飯，又聽到佢哋2026年，我哋咧要當幾時我哋翻嚟實體，哇，好開心。但我唔知咧，頭先阿姚話齋，唔知可以去幾耐喎？因為咧你開頭咧就好多嘢，跟住咧可能2027年又嚟過，哇，可能唔得。不過弟兄姊妹唔使咁緊張。Mother Teresa 話：神冇話一定要成功喎，冇話我做嘅嘢一定要成功。神要我哋係咩啊？我哋要忠心，我繼續咯。衰咗咪一齊衰，一齊再嚟過咯，係嘛？Billy Graham 佢陪你，神冇叫我哋成功，係要我哋咩啊？順服啫。我哋肯去做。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上個禮拜又係牧師講，葛培理話，葛培理26歲講道同66歲講道有冇唔同啊？有唔同，佢因為經歷過有唔同啊嘛。但係我想講，弟兄姊妹，呢個唔同唔係因為你信咗主之後，隨住你年日，你就會唔同。你唔可以話我信主10年、20年、30年，我就一定唔同喎。因為如果你冇去經歷、願意認識神嘅時候，你可能信主10年、20年、30年都係一樣嘅咋。弟兄姊妹，我冇好似保羅咁可以講呢句，我為主被囚的勸你們，因為我冇嘛。我又唔好似真係冇黃牧師嗰種生命力，嗰種影響去勸你們。我都唔知點解做咗傳道人6年，我係一個弟兄啫。咁我企喺度諗我有個特別喎，我唔知點解神邊度都唔帶翻嚟我呢個出世嘅地方，咁喺度6年仲恩堂。其實呢個係我出世，係我家嚟嘅，所以我話我做咩咧？所以弟兄姊妹，我以家人嘅身份勸你們 parallel 哥，你知唔知呢個神對我哋係滿有恩典，厚厚賜福？俾呢個神係好愛你嘅時候，如果你遵守誡命，只不過對呢個咁大愛
作出回應嘅時候，有時你遵行神嘅旨意，可能唔係一個咁沉重嘅負擔。Parallel call， 其實我同你同行好開心。2日前喺公義團有個弟兄帶領一個週會，係咩啊？講敬拜啊，好好啊，唱歌你好開心敬拜。跟住咧，佢問一個問題咧，就話：哇！你曾經何時你有一個係你最感動嘅敬拜？喺度諗，我22歲嗰時初信主，做好邏輯性、好理性。我敬拜嗰時咧，聽到分析咗好多嘢。33歲嘅時候，我敬拜，我終於明白敬拜個中心點唔係我哋欣賞講到靚唔靚歌聲，敬拜最重嘅中心點係神自己。去到42歲，我敬拜嘅時候，我係後生，從來都唔會做到。喺敬拜當中，如果你問我最有咩啲時刻感動，其實唔係發生啲乜嘢喎。喺嗰刻突然間有啲詩歌，其實啲歌詞唔係打中你心嗰隻，硬係當詩歌唱嘅時候，我就已經喺度流淚，因為咧諗起好多同神行咗20年，好多當中嗰個經歷。好開心2日前，琴日節祭團好開心喎！有對夫婦咧帶領我哋第一個週會嘅時候咧，好好。首先我哋喺度諗下過去1年裏邊神有啲咩位嘅恩典，我哋默禱紀念喺度諗下神嘅恩典。跟住第二個環節，你諗下成年對神有咩虧欠，攞張紙仔出嚟。跟住咧揾啲顏色筆寫咗你對神啊有咩虧欠，對人有虧欠，用嗰啲顏色筆寫咗張紙，佢擺咗缸水喺度，跟住咧攞張紙浸落個水度，跟住因為嗰啲顏色紙一落到水就咩啊化開。你望住你自己虧欠神嗰啲嘢，寫低你自己寫幾多都好。有位弟兄咧要攞多啲紙啊，虧欠太大，寫多啲。我寫一句啫，我自己知。落咗去之後融化咗，跟住咧用個手機即場 WhatsApp 揾一個人，諗下一個人你要去多謝，話好 treasure 好珍重你嘅關係。咁我即刻 WhatsApp 太太低話你傻咗咩事啊？最後好靚啊！揾咗樽仔，揾個名炸咗大，跟住咧入邊有3個卷咧。好細，捲得好細，有個環，寫咩咧？寫你3個喺神面前2026年嘅立志。佢咧講到明咧，年尾咧就大家攞翻出嚟睇，跟住代翻佢喺度。弟兄姊妹，唔單止 parallel call， 我其實做咗6年傳道人，其實我同你大家係 parallel walk。我只不過同你哋喺你隔離，同你一齊行嘅啫，一齊行嘅啫。所以我哋係彼此勸勉，喺當中好享受。所以弟兄姊妹，希望你大家都能夠喺2026年揾一個屬於你嘅群體，讓我哋彼此知道、明白、相信神嘅愛係好犀利，為我哋建立合一嘅生命。最後，上次阿牧師又講啦，又唔知記唔記得咧？佢話愛嘅敵人唔係恨，係咩啊？係虛偽。我曾經喺度講堂講過，愛嘅相反唔係恨，因為恨你一世咧都好有情感，記足你一世，恨你一世都幾好。愛嘅相反唔係恨，愛嘅相反係冷漠，係咩？我都唔同你冇乜關係，完全冇影響到我。
愛嘅相反係冷漠。弟兄姊妹啊，如果神係咁樣愛你，你知道嗎？如果你話我得救就得啦，行埋一邊，我聽嚟聽去，神你做你嘅神，我做我同你冇乜關係嘅時候，哇！呢個係好傷神嘅心。弟兄姊妹，我哋一齊祈禱。阿爸父嚟到面前，多謝你，因為由始至終，由頭到尾係你先愛我哋，所以求聖靈幫助我哋。你其實不斷催促我哋翻到你身邊，更加明白我呢個愛嘅主嘅神。所以祈求2026年聖靈你嘅感動，更加令弟兄姊妹察覺之後能夠遵命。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而求，阿們。